唉，聽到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，小聽到賢姐姐？聽到啊，買嘢冇？哦，小賢姐姐係咁啊，我有件事想你幫下手啊。咩事啊？我已經有8年冇見過我細蚊仔啦。我就係因為當年咧犯咗一個小小嘅錯誤，我老公咧就一直都唔俾我見我細蚊仔啊。我真係好想見下佢啊，所以小賢姐姐，我今日約咗我老公上嚟啊，我希望佢能夠俾我見下我個仔。如果唔俾我見嘅話，我都希望直播間懂得法律嗰啲人啊幫下我啊，因為嗰件事咧都已經過去咗咁耐啦，我都希望大家可以放低啲恩恩怨怨。畢竟細蚊仔係無辜㗎，你可唔可以幫我連佢上嚟啊？佢喺個即係佢一直唔俾你去見個細蚊仔係咪啊？係啊，咁你係咪出軌啊？定係咩問題啊？係咪出軌啊？冇啊，你可唔可咁你以幫我咁你可唔可以連上去具體講一下情況咧？你唔係出軌嘅話，佢點會唔俾你見個細路哥啦？你幫我連佢上嚟先講啦，我可唔可以啊？嗯，咁樣啊？咁你又唔講出嚟咁？你幫我連佢上嚟先講啦。咁你不如講下先啦，你又唔講，你講下咩問題先得㗎？小賢姐姐，我聽你個節目咧就好耐，有一長段時間啦，我咧就心入邊嘅壓力咧就好大，我又冇乜文化，都唔知道點講好啊。你先幫我連我老公上嚟啦我。見你都幾緊張㗎喎，其實你係咪出咗軌啫？其實冇啊，你冇出軌嘅，你係犯咗一個小錯誤定係大錯誤啊？你話俾我知。都唔知點講好。你有冇出軌先？你再講先嗱，但我冇見到人連咪喎。你話約咗佢？係啊，我約咗佢啦。佢而家有個人連咪，而家有個人連咪，而家有個人連咪，我睇下係咪佢嚟嘅？好嘅。喂喂喂，你男定女嚟㗎？哎，你好啊，哥哥。你好啊。咧，你係咪約咗你嘅老公啊約咗上面個女嘅連上嚟啊？你嘅太太係咪啊？老公，係啊，小賢姐姐你好啊。啊，佢叫緊你喎。老公，聽唔聽到啊？你唔使叫我老公啊，我們已經唔係夫妻噶啦。我都講咗，從今以後我哋恩斷義絕，老死不相往來噶啦。點解恩斷義絕嘅？你哋邊度人嚟㗎？講呢啲咁樣嘅嘢？但係樣樣係我個仔嚟㗎，我雖然有錯，但係你都冇權利剝奪我探望個仔嘅權利㗎。佢係咪出咗軌啊？哥哥，其實講真啊。咁你配唔配做一個母親啊？咁我問你啊，哥哥，我問你啊，佢係咪出咗軌啊？佢又唔係出咗軌，佢係做對有啲事做錯咋，坐咗7年8年。做咗啲乜嘢啊？阿哥哥，唔係佢做咗乜嘢啊？阿姐姐你講下。因為咧之前咧，我同佢咧都係二婚嘅，佢有個仔，我又帶有個女去跟佢嘅，嫁俾佢嘅。後尾我同佢咧又生到個仔。不如你講啊，哥哥。咁你同佢之間有咩姻緣啊？咁小賢姐姐啊，既然我都今日連咗上來啦，我又唔怕同你講講我過去同埋佢嘅恩怨咯。你講下。我同佢都係二婚嘅。我同我前妻因為性格不合，在我仔3歲嗰時候，佢就提出同我離婚啦。當然大多數都係因為我窮嘅原因。離咗婚1年之後，我就到我以前工作嘅地方認識咗佢。當時我離婚佢離婚嘅時候，帶着個女。帶咗個女過嚟。係啊，佢女都仲比我仔大3歲，當時都7歲啦。因為我哋兩個收入都唔係好高，所以結咗婚後，我阿媽負責在喺屋企帶細蚊仔。我哋兩個喺外地工作。但係在我哋結婚第3年，我老婆幫我生咗個仔之後啊。佢就好似完全變咗一個人一個嘢一樣啦。點解啊？當時我同佢個仔才1歲嗰時，我阿媽仲生咗腳，照顧唔到咁多細蚊仔。即係一下子照顧唔到3個細路哥，咁點啊？佢唔願意照顧係咪？即係我阿媽仲生咗個腳，佢唔照顧得到咁多。咁點啊？我就叫個女人把佢個女帶到去我外母那度幫手帶下。我大仔我就帶回俾我前妻帶。咁你仲有個仔呢？你同佢之間個仔呢？我阿媽就負責幫佢帶細仔咯。即係分開晒啲細路哥，就因為咁樣而產生咗矛盾係咪？係啊。
咁呢個矛盾都唔係好大啫。如果咁樣啊，但係你唔知道為咩，大概1個月嘅時候，我阿媽恢復得差唔多咯，我就叫我阿媽把我個仔接回來，等過一段時間再接佢女。但係你知唔知道啊，小袁姐姐？啊，等點知喪盡天良嘅事情咧？你問下佢咯。咩喪盡天良嘅事情係咩問題啊？阿姐姐，係你偏心啊！明明係你偏心，我嫁俾你嗰陣時，你自己講過對我個女同對你個仔一樣嘅，一視同仁噶。但係你有冇做到啊？咁到底係點？我對你個仔仲好咩？我個仔有面，你個女就有面。我每個月工資都按時俾你保管，你仲有咩唔滿足啊？係咩事啊？咁樣咁到底做咗啲乜嘢啫？你話你對我個女同對你個仔一樣，咁點解你淨係接你個仔翻嚟，冇將我個女接翻嚟啊？我阿媽年紀又大，又要帶住我阿哥個細蚊仔，我大嫂本來呢就對我有意見嘅。咁你都唔可以咁樣對我大仔噶？對咩大仔啊？吓，咁其實係做咗啲乜嘢啊？我當時呢，只係一時鬼迷心竅咋。咁係做咗啲乜嘢啫？其而且我而家都受咗應有嘅懲罰啦。咁係咩懲罰啫？咁做咗啲乜嘢啫？咁吓，我問你哋，你又唔出聲，顧住喺度嘈交，咁連上嚟把鐵咩？吓？咁你話啦，鬼迷心竅，你一句鬼迷心竅就差啲害咗一條命，人命嚟噶，知唔知啊？點害咗條命啊？咁做咗啲乜嘢啊？吓？做咗啲乜嘢啫？我心裏好難受，我講唔出口啊！咁你講啦，做咗啲乜嘢啫？咁其實講啦，打交係咪？打傷咗你個仔係咪？你問問佢，天真對我仔做咗咩惡毒嘅事啊？你講啦，何桂梅，你自己同大家講下，你自己做咗咩啊？咁其實係做咗啲乜嘢咧？呢件事都過去咗啦，我咪係受咗應有嘅懲罰咩？咁你係咪打咗人哋啊？你咪打人哋啊？冇啊！吓？冇啊！冇打人哋啊！咁即係點啊？你又覺得你受咗應受嘅懲罰就能原諒你？唔會噶，我講俾你知，我呢輩子都唔可能原諒你，因為你真係太陰毒啊！你講係咩問題啫？咁其實係咩問題啫？吓？你講下我又急屎啊咁樣，我喺啲屙毒屎，我又跟住公住。你夠唔夠膽當住直播間咁多人嚟講？佢係打咗下我都冇所謂。咁講咗啲乜嘢啫？咁其實係咩事啫？吓？你快講我事係咪？佢要殺我仔啊！唔係啩？真係噶？係啊，真噶，小袁姐姐，你唔知道我幾嬲？係點樣嘅啫？不如將呢件事具體講講啊，因為我急屎，你講啊。吓？佢放咗我同你講下，小袁姐姐，剛才我都講咗，我阿媽撞傷咗佢個腳，照顧唔到咁多細蚊仔，我將我仔接回來，佢居然把農藥放喺糖水裏面俾我仔食。唔係啩？係啊，食完之後還故意把我仔帶回去我外母屋企，故意拖延時間，想等我仔死。阿姐姐啊，你有冇做過呢啲嘢啊？吓？冇啊！冇你都唔使入去踎啦，姐姐。你繼續講啊，哥哥。後來都係我外母發現咗問題，我外母害怕啦，勸佢帶我仔去睇下醫生，但係佢都唔願意帶，還唔俾我外母講俾我知。即係當時係咪？你哋茂名嗰邊嘅？我聽你把聲音似啊。係啊，我哋係茂名噶，茂名信義噶。即係佢食咗嗰個食咗糖水，個小朋友食咗糖水，佢仲車咗翻去你外母嗰度啊？車咗個小朋友。係啊。佢仲唔肯講俾我知？咁點算啊？咁後來佢大嫂回到屋企，見到我仔喺地下度碌嚟碌去，面色啊變埋啦，變白啦。佢就問我外母，我外母嘢都好怕呢件事啊。所以講俾佢知。講俾邊個知啊？講俾佢大嫂知啊。哦，即係佢大嫂翻到去屋企，見到你個仔點嚟點去，佢大嫂就問你外母。吓？係啊。然之後咧？當時仲唔肯承認，仲喺度狡辯。咁唔肯承認，即係點唔肯承認？即係問佢唔肯承認，係咪？係啊。咁唔肯承認，咁個小朋友點算啊？咁個小朋友點送去醫院啊？
後尾我先把我仔送咗去醫院啊。即係邊個通知你啊？係佢大嫂啊。通知你將你個仔送咗去醫院。係啊，打電話講俾我知啊嘛，我又趕過去，然後我就帶咗佢去醫院。哦，咁然之後咧？但係醫生亦都要對症落藥先得噶。係啊，係要對症落藥噶。啊，當時佢仲拒接我電話喎。唔係啩？係啊，後來我打電話報過警。哦，咁後尾你報警啊？係啊，後尾我外母啊怕咗，見咗事情咁嚴重就講俾我知，佢個女俾我仔食咗糖水。咁你個外母都有毛病噶喎，拖咗咁耐，一開始知道你個仔有事嘅唔舒服嘅就即刻送去醫院啦，係咪啊？佢都唔肯講，唔肯俾我外母講俾我知啊。咁你個外母都要講啊，大佬。阿姐姐，你係咪做咗呢啲咁樣嘅嘢啊？係啊，呢件事都過去咗咁耐啦，仲攞嚟講乜嘢啊？而且我依家都受到懲罰啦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我從老啲，我頭先係想話嗌佢哋快啲入正題啫，兜圈兜。咁咪講咗咯。正題，而家先解入咗啦。話好歹毒啊呢個女人。後尾我仲去揾咗佢，我都怪喺佢面啦，靠佢先肯講俾我知，我仔食咗迪巴蟲，就係你哋講嘅敵畏啊！點解你要餵人哋食迪巴蟲嘅？我問你啊，姐姐。件事都過去咗咁耐啦，你仲攞出嚟講做乜嘢啫？我都入咗去溝到幾年啦，7年啦。我講7年啦，70年都過唔去啊呢件事。當時後尾報咗警，警方立咗案判咗佢7年，依家佢正出嚟個1年，你話佢憑咩過嚟睇我仔啊？我睇我個仔又唔係睇你個仔，我仔係我生噶，你憑咩唔俾我睇啊？就憑我呢一輩子我都唔想見到你，同你有咩關係？有任何交集？喂，你好，但係嗰個仔係我噶，你憑咩唔俾我見啊？仲有啊，如果你當初唔係咁偏心嘅話，我會至於會咁樣咩？我都坐咗7年啦，你以為我呢幾年好好過咩？我今年都30幾歲啦。如果嗰啲係你應得個時法，你不配為人母，明白嘛？好毒啊！如果唔係當時咁死偏心，我唔會做出啲咁嘅事㗎。我都係。你都係咩啊？都是鬼迷心竅啊！你鬼迷心竅，但係點解你當時人哋帶咗去醫院，你唔講話俾人知咩毒咧？你講啊！因為當時我都好驚。你驚嘅話，點解你唔俾你阿媽講咧？驚你自己坦白啦，係嘛？啱先同小賢姐姐年傾啊，你話你嗰啲犯好細嘅事，你講你啲叫細事啦，任何嗰個變落耳灣，你知嘛？佢到而家為止咧，我都冇聽到佢有任何悔改、任何有懺悔嘅語氣嘅意思。佢而家仲係怪個男人偏心。你講嘢啊，姐姐。佢如果第一時間將我2個仔都接翻嚟，咁就冇事啦。咁問題係呢件係小事嚟嘅喎，阿姐姐係小事嚟嘅喎，唔係大事嚟嘅喎。邊個接詞，邊個接啲乜嘢係咪？你哥哥仔，我想問下你哥哥仔啊，之前你有過去問口供嘛？佢多次拒絕冇配合你嘅時候，你會提供口供嘛？我去那度同佢講咗啊，講佢都係乜嘢？我話你同嗰啲生路搞啊，阿石嗰度有提供過你口供啊，意思話佢唔配合你嘅。曬咗圍㗎啦，我去那度都意思話話你口供同生路搞傾過。咁我哋有傾過㗎，冇傾過講乜鬼啫嘛？配合多次冇配合嘅。有同佢那度講㗎，有同生路搞那度溝通㗎。複合，你唔好以為我唔知啊！所以判咗佢7年啊嘛。太香啦，太香啦！點會係小事咧？呢個女人點解你唔知飲地位嘅？我阿媽帶唔到嘛，我阿媽又要幫我。咁問題啊，阿姐姐啊，咁問題啊，阿姐姐，咁問題係呢件咁少嘅事，點解你要俾佢食呢啲地白蟲咧？嚇！都講咗啦，當時係一時鬼迷心竅啊嘛。咁你又唔自己？但係問題係點解你唔食咧？點解你要俾個小朋友食咧？嚇！點解你唔食咧？你唔好食嘅咩？你撈啲落去食啊嘛！我都受咗懲罰啦。咁你有冇悔意啊？你有冇悔過啊？因為佢就係咁破壞。其實你當時係咩心態嘅啫？講真嘅，你好啊，呢個叫做甜冬芒果仔。你好，小燕姐姐。係你講係啊。我
應該你記得我啊！我以前喺中山嗰度受傷嗰陣時，同你通過練過一次線啦。依家你好。我啱啱翻鄉下呢幾日，我就係啱喺中山嗰邊翻嚟。我想同你傾我啲嘢啊。咁你等到10點鐘好唔好啊？呢個叫做田東芒果仔嘅。好嘅，我10點鐘我先同你練啦，好嘛？好。唔該。阿姐姐，其實你咩心態嘅啫？我老公啊，經常同我講啊，佢同佢前妻雖然離咗婚啊，但係都係細路仔嘅父母啊嘛。如果咁係細路仔嘅父母嚟㗎，離咗婚唔可以，咁係點樣？有咩問題咧？佢話如果冇呢個細路啊，佢哋就冇咩交集啊嘛。依家佢個大仔唔係幾好咩？問題係唔係話幾好啊，姐姐？如果佢個仔冇命，你要打靶㗎，你知唔知首歌點唱啊？細路仔係無辜㗎，毒婦啊！你哋講下好翳個心。你而家幫你自己揾藉口，你明白嘛？我而家最關心就係哥哥，你個仔搶救完之後咧，到依家有冇咩後遺症啊？佢係洗咗胃啊，然之後阿幾就喺呢度恢復期咯。咁佢依家點樣？依家係咪正常嘅一個細路仔啊？有冇咩後遺症啊？有，依家冇咩，都幾好，都正常啦，依家。咁好啲。係啊。又唔使又生勾勾喺度。咁你唔死？阿姐姐啊，我都唔知你講啲乜嘢。就係想同前妻搞我嚟啊！我倒數第一咪。我點解要死？等就叫女騙佢咯。聽到女響嘛？喂，倒數第一咪。膽鳩出門口咩？你出邊有冇落雨啊，姐姐？我嗰邊有，我就未引女啦，冇聽到女響咩？落雨響啊，姐姐。冇落雨啊。不過關係房門係，豆腐啊，豆腐，你點好意思過嚟連線嘅啫？過嚟連線，你咁毒，你一下唔中意嘅話，邊個敢俾個仔你見啊？一下唔中意你就毒死人哋噶啦喎！點解唔俾我見我個仔咧？我食你呢個人冇人性嘅，你乜都做得出，你一句唔中意，一句睇唔開，一句唔覺意，乜都做得出嚟嘅，你都冇理性嘅你呢個人。我想見我個仔唔得咩？個仔咁你一下唔中意，又放啲咩嘢落去？邊個敢幫到你啊？你係蓄意嘅喎，你係故意嘅喎。唔係啊，佢而家佢同佢先生係有個仔嘅，係親生仔。而家佢親生仔咧就唔俾佢見佢嘅親生仔，係咪？我知啊，我覺得唔俾佢見係好正常嘅。呢個人乜都做得出嚟嘅。如果係我嘅話，我都唔會俾個小朋友見佢㗎。佢呢個人變態嘅，我覺得都冇理性嘅。我加錢都要上嚟鬧你。你講下，你嗰個平淡啲心，做得出呢啲咁嘅嘢。係你嗰個平淡啲心。大家好。哇！呢個女人啊，呢個老鄉，呢個女人唔要得㗎，咁鬼毒，我心暴跳啦。你係邊度人嚟嘅平淡心？我係信義㗎。哦，呢個女人係咪信義㗎？呢個姐姐，你聽聽佢把聲啱。我應該都係信義嘅，講我啲信義話㗎。我聽到佢咁講，我隻心都暴暴跳啦。哇！咁鬼毒，我未見過咁毒嘅女人，係真係陰公㗎喎。我以為拍戲嘅啫，呢啲嘢情節真係原來現實中比拍戲還可怕。真係㗎，我個心都卜卜跳啊！而家真係㗎，好驚啊！你個老公其實冇做錯㗎，講你聽啊，姐姐。即係如果我外人聽見都毛骨悚然啊！我點敢俾個仔你見啊？你哋話佢，我問你哋話，你話佢毒唔毒啊？咁個事喺度做得出㗎。毒㗎呢個女人，真係毒到冇人有啊！毒婦啊！我話佢係。呢個女人啊，近都冇俾佢近，你見啲細蚊仔啊，嚇死人啊！到個潘金蓮啊！好驚啊！我聽到我個心都卜卜跳啊，跳冇定啊，真係㗎！你就係天生，我見我個親生仔又唔係咩？我敢俾你睇咩？天生你就要毒死人哋。你呢啲阿媽唔認見唔見得罷啦，講真嗰句。你是影響小朋友嗰啲思想啊！你哋嘅事，你哋嘅事，你哋嘅事呀！你以前啲事，攞出嚟講，我咪好彩佢冇事啫，如果有事咁點算啊？死啊！到依家佢都真係好大晒啊！真係好大鑊，呢個人我覺得太少啦，我覺得。細路仔生啱啱喺度，呢個件事都好細嘅事嘅，依家都冇當回事咧。佢完全冇悔意嘅。你上到嚟啊！你覺得呢件事係小事喎？經過人都覺得你唔正常啦。呢啲嘢邊係小事啊？你上到嚟啊！一時講嘅時係話你係做咗啲少少嘅小錯事，咁大件事叫做小錯事啊？你蓄意喎！你呢啲叫做小朋友，你點落得手啊？點落得手啊？你一個正常人，劏隻雞都劏唔落手啦！你話我做呢啲咁嘅嘢？姐，你幫我叫一針見上嚟啦。吓？咁你俾人
你叫佢上嚟係咪話？你叫佢上嚟係咪話？有咩方法去乜嘢啊？有咩方法去？我等一陣見上嚟。仔啊，我老公又唔俾我見。你覺得應唔應該見啊？嗱，你哋自己嗱，我肚痛啊，因為我講唔到咁多嘢，我食錯嘢。喂，你好，平常心。我個仔又唔係犯法。你好，小圓。係你好。姐姐，嗱，我想問一個問題啫。我唔想講佢。等下一陣見上嚟。阿獨富啊，我想問你，如果你老公而家要同你分開，跟住你老公咧又揾咗個重新娶咗個老婆翻嚟，跟住又生咗個仔，嗰個老婆又好似你咁樣，覺得你老公偏心，又似俾呢啲咁嘅農藥你個仔食，你會點嘅心態？你嘅心情會點？姐姐，阿獨富，得唔得？可唔可以咁樣啫？我當時只係你唔好講當時，你唔使講當時，我就問你，你可唔可以接受？肯定。你可唔可以接受？乾淨啲得唔得啊？而家我問你，我而家就同你講，你可唔可以咁樣接受？我都為我個過錯付出咗代價啦。但係你姐姐，你上嚟咁耐，我唔覺得你有悔意，你覺得你自己係冇錯嘅。你成日就話要見個仔，你有乜資格為人母啊你？你做啲咁毒嘅嘢出嚟，都過咗去咁耐啦，我姐姐你錯，姐姐你錯，唔係話過咗去，你7年嚟係你呢世人嘅污點，你有記錄在你嘅檔乜案入邊嘅，冇得過嘅呢樣嘢，你唔好以為過咗去就算。你一世人都應該喺懺悔中度過就啱啦！你呢啲咁嘅賤人啊，真係。仲有姐姐，我講俾你聽，如果你個仔大個之後知道我阿媽曾經做過呢啲事，你個仔唔會認你。仲有哥哥，你唔好俾佢見你個仔，我驚住佢會將所有嘅仇恨。姐姐，我唔想變態到喺你個仔身上，喺你親生仔身上。你真係邊度啊？你一定同你老公道過歉。唔係，你叫一金記上嚟可以，一金記上嚟舉死你，我講俾你聽。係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係我啊。哦，你好啊，姐姐。我想問阿平小姐，你好啊，平常心。我想問下你啊，係啦，我真係頂唔順，我先走上嚟。我想問下你一件事啊，你認為咁樣對一個小朋友，點解你唔毒你嘅丈夫，要毒個細路仔？係咪好下手啲啊？知道。咁你知道啲咩啊？嗰陣咧，我就為咗證明我嘅過錯，我都埋咗單啦，都入去踎咗啦。唔到你唔證明你嘅過錯，人哋你個老公跪喺度求你，你都未想講喎。我話俾你聽啦，你真係入得少啦已經，你仲好意思？同埋我想問你一樣嘢，你出咗嚟之後，你有冇男朋友啊？而家冇啊，冇男朋友。咁我想問下你個仔係咪真係同你老公親生㗎？我個細仔係同我老公親生㗎。哦，真係親生嘅。佢大仔係佢同佢前妻生嘅。如果唔係佢想同佢前妻搞曖昧，我都唔會做出呢個事啦。咁不如你講個事實啦。你有冇證據證明人哋有曖昧啫？你要見你個仔係為咗乜嘢？我唔相信一個啱啱出嚟嘅無緣無故又覺得有愧疚嘅人，突然間要見翻自己嘅仔。我就真係冇辦法讓佢見我仔啦。我現在我兩個仔生活得過得好好，我唔想再喺度佢過嚟打攪我哋，唔想見佢。唔係啊，哥哥，其實你而家同阿姐姐嘅婚姻係已經分開咗㗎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哦，咁啊各自安好啦，你有你嘅生活，我有我嘅生活啦。姐姐，你為咗你個仔好，你都冇見佢啦，拜託你啦。想見我仔，但係一直都唔俾我見啊！一定唔係你見嚟做乜嘢？你為咗你個仔好都冇俾佢知道你佢有個咁嘅媽啦。其實咧應唔應該見嘅咧？其實佢見嘅係佢嘅親生仔，我想問下。你想見你咪遠遠咁見下佢咪係咯。個仔好正常，想見個仔好正常啦。咁我想問下你啦，你咁大件事嘅話，你見到你嘅仔，你有冇愧疚之心啊？你個仔點樣見人啊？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嘅？倒數第一咪。你有冇諗過你做啲乜嘢咁個嘢出嚟？你個仔以後俾人哋指點點點，佢阿媽咁咩殺咩人咩兇咩手？點解要有愧疚之心啊？唔係點解你丈夫係保姆啊？你個仔啊，真係冇愧疚之心㗎！你係咪揾我啊？我係啊，唔係你以為你識法律，叫你伸張正義，其實咁樣嘅。我同你講咧，其實呢個故事我聽唔全，但係我大概應該知道係乜嘢啦。我同你講，你想去見你嘅親生仔，我想問你一個好重要嘅問題，你打算點樣見？仲點樣見啫？仲使咩打？你係諗住一個星期去見一次？嗱，你首先聽我講，你係打算一個星期去見一次，定係一個月見2次，定係一個月見一次？個個星期都要見㗎。你個個星期一個星期見一次啊？係啊，佢係我親生仔，我肯定要見啦。
嗱，呢個哥哥，我問下你，嗱，你依家你同佢辦咗嗰個咩分開個手續未啊？我想每日都見到啊。分開咗噶啦，已經嚟咗噶啦。你咁樣啦，你去法院打呢個姐姐。嗱，你去法院打呢個官司啦。咁如果你話每個星期見一次，我估可能會比較難㗎。你大概一個月見1到2次啦。我唔同意佢俾佢見㗎。唔得㗎。佢親生母親嚟㗎。嗱，你聽我講，喺法律上佢係有探視權㗎。你俾翻佢親生嗰個佢見就得㗎啦。咁等下佢老細我仔點啊？冇辦法，親生就唔至於係嘛？嗱，你咁樣你可以嗱，你聽我講，冇嘈。嗱，呢個姐姐，你個老公、你嘅前夫講呢啲嘢，佢係合理嘅一個考慮嚟嘅。咁到時如果你見你個仔，佢可以喺隔離睇住㗎。除非我細，佢嘅思想好癲㗎，你知唔知？我唔話佢不用談啦，唔使講㗎啦。即係一針，你嘅意思係佢個父親陪同之下，佢可以申請去見。係啊，佢睇嘅話，佢就可以咯，即係喺隔離睇住咁樣咯。或者佢指定嘅時間、指定嘅地點咁樣咯，係啊，指定嘅時間、指定嘅地點，有人看住咁樣咯。即係你將你個顧慮講出嚟咯，你將你顧慮。錯啊，又冇犯法嘅。嗱，你係咪解決問題先，姐姐？我問你，你係咪解決問題先？你係唔係解決問題先？我冇養佢，我絕對唔揾佢㗎。唔得㗎，佢哋兩個之間太大仇口啦，一針見血。雖然佢好想見。你係解決問題先，你係解決問題。呢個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你個老公肯定唔會俾你見。如果你想見嘅話，你就大家去法院斟數就係咁樣啦。大家去法院，你去起訴你老公申請嗰個探視權，然之後咧喺法院嗰度針掂係點樣探，指定時間、指定地點，有看護嘅情況，有人看守嘅情況之下睇。因為你嘅老公又覺得你之前有啲咁過激嘅行為，你點知你會唔會對佢嘅親生仔做啲咁樣嘅行為㗎？係咪先？咁啊呢啲嘢都係佢合理嘅考慮範圍內嘅喎。其實佢咁樣考慮都係正確嘅喎。因為你係危險人物嚟㗎，姐姐。我唔俾佢見㗎啦。佢喜歡起訴就起訴。哥哥，我幫你同阿一針見血啊！佢老公可以向法院申請，如果我俾我前妻去見，我可以全程在內。可以㗎嘛？係咪一針見血？係啊，可以。你跟住佢咪得啦，或者去佢屋企探視咁樣咯，裝個攝像頭喺度咯。明唔明啊，哥哥？如果調翻轉咁樣嘅前夫係一針，佢會唔會法院會拒絕咧？佢唔得㗎，拒絕㗎。佢係有探視權嘅，個親生母親係有探視權嘅。咁啊，佢屬於係高度危險人物嚟㗎喎。但係唔係咁呢個法院會鑑定嘅，佢會考慮嘅。你聽得明？因為嗰個咧，佢害嗰個唔係佢嘅親生仔嚟㗎嘛。法院會考慮佢當時嗰個即係佢過激嘅行為係乜嘢導致㗎嘛？佢唔係佢親生㗎嘛嗰個。咁呢個親生嘅話咁唔同㗎嘛，始終都唔一樣㗎嘛。但係哥哥你可以向法院申請，因為我呢個前妻太危險，我全程我嚟探視我個仔，我要全程陪喺身邊。你可以咁樣申請㗎，哥哥。如果佢有事嘅話，你就冇咁快出嚟嘅，姐姐，你真係唔正常嘅，你講嘢咁輕飄飄嘅。佢都冇咁好輕飄嘅，咁樣真係冇得我睇啦。我唔揾佢㗎，我連上來我就係講俾你哋，你唔可以，你想都唔使想。佢唔係啊，哥哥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唔可以話唔俾，如果佢去到某院咧，法官會批嘅，會俾佢1個月啊或者半年嘅時間，我唔知幾耐啦。但係你可以同法官講，因為呢個我前妻極度危險，曾經做過呢啲事出嚟，我可以俾佢探視，但係我要全程喺身邊，因為我唔放心，法院會允許你咁㗎。頭先一針見，我問過一針見。佢有養過佢咩？我憑咩俾佢見啊？但係佢係個親生母親啊！想佢啊，我點會唔養佢咧？你冇俾佢養啊，謝哥哥，你冇俾佢養啊，只可以見。姐姐啊，姐姐，你平時係咪咁講嘢㗎？我覺得咧，你好似冇悔過之心嘅，你咁樣去害咗，你差都害死一條人命。佢都冇死，佢完全冇啊！我個親生仔嚟㗎嗰個，我點會害佢啫？嗱，你唔會害佢，我想問下你啊，咁你嫁得俾佢，你係咪當個小朋友係你親生㗎？點解你會餵佢食呢啲嘢嘅？點解你咁樣都可以做得到嘅？其實你當時係咩心態、咩思想㗎？其實我想問你。我肚痛我都問你啦，我一直都唔出聲。我都唔想同你過啦，我都入咗去坐咗7年啦。咁你覺得坐咗7年就可以代替人哋受嘅苦㗎啦咩？你可以食下㗎。嗱，我講一句説話啦，我話俾你聽，好彩個小朋友冇乜後遺症咋。如果有後遺症嘅，我問你點算？即係譬如好似咩肝腎中毒啊，以後又要換呢方面嘅，我問你點算啊？係咪啊？如果你唔想佢見你2個仔嘅話咧，我就同2個仔搬去另外一個城市，佢揾都揾唔到嘅城市，永遠都見唔到。我個仔啊，我食母乳大㗎，我點解冇養過佢啊？有後遺症。你個仔就係仔，人哋個仔就唔係仔啊！我都覺得臭啊個細路仔。
真係唔應該有你呢個仔就係仔，即係人哋個仔就唔係仔啦。天真係幫咗你㗎，真係㗎，唔係講假㗎。呢個姐姐嘅天真係幫咗你㗎。如果佢有後遺症，真係咁，佢飲咗啲濃會有腎會中毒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去了解下啦。我哋判得重啦。如果嗰啲官司你話點算？當時我跪喺度求佢攞咗咩入嚟食都唔肯講，都唔願意講，大生我仔死。真係冇陰功，真係冇陰功。其實佢當時鬥氣，我想問下你哋讀到咩書嘅呢個姐姐？唔係啊，鬥氣唔係咁嘅。嗱，你要求一針見血上嚟幫你解決，而家一針見血已經同你講咗啦，咁你點啊？唔見啊！呢個男仔唔俾佢見嘅，你冇辦法嘅。你就算你揾法院都好啦，佢都有辦法嘅。啲農村人係，就算法院判咗要見嘅話，你都可以唔俾佢見。佢只要佢唔可以罰死嚟你屋企嘅，知道嘛？就算法院判咗要俾你見，我話俾你聽，佢又唔懂法，佢亦都唔識得去法院。佢如果去得法院，佢肯定要請律師嘅。佢就算佢去到你見到，佢都唔會俾嘅。農村人，我同你講真啊，你叫到就得噶啦咩？你勒令就得啦咩？你點俾佢見啊？我關住道門。係冇錯，小婉姐姐講得啱，可以夾死唔俾嘅，講你知真係得嘅呢樣嘢，我知道嘅。我哋而家搞土就我幾想講嘢，唔俾冇唔如果佢得嘅，佢連上佢都識揾啦，佢就唔使話連到上嚟呢度講啦。你話好馨香嘅咩？仲有呢個姐姐，你啱先佢都吞吞吐吐嘅，連上嚟唔講嘅，唔夠膽講呢件事嘅，話自己文化低啊。其實個天幫咗佢㗎啦，小朋友咁樣冇咩大件事，真係個天已經幫咗你㗎啦。你唔覺得嘅咩？你唔使打靶係人就個天幫咗你啊！你唔知前世執咗啲咩福啊，姐姐講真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已經打靶啦。即係講真，咩叫打靶？你喺個糖水，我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喺個糖水嗰度倒啲滴滴餵佢嘅時候，你個手有冇震嘅啫？講時講，我真係好想知道呢件事嘅喎。我覺得冇咯，我覺得我心情好平淡㗎。我聽佢倒得飄飄咁，未死咁樣倒得走啊！佢如果覺得咩事嘅，佢成日覺得我都懲罰咗我啦，佢覺得你哋已經懲罰咗我啦，冇事啦咁。你覺得佢有做錯咩？覺得自己都話啦，我當時係鬼迷心竅啊！你唔好講鬼迷心竅，你係蓄意嘅。如果唔係邊個屋企正常屋企會有呢啲咁嘅藥喺度啊？你講真嗰句咧，正常屋企農村都唔會有嘅。係我一個人嘅錯。我屋企浸嘢都冇呢啲嘢啊！你大家唔覺得佢講句説話好似18年之後嗰日係一條好漢咁嘅咩？好彩個仔已經冇乜後遺症，如果唔係我做老豆，我肯定要出到嚟，我都唔肯放過你，我講你知。我話你死過，我都係咁話。俾我仔你死咗啦！係啊，醒咗佢我都唔肯過你啦，唔好話你無端端醒咗佢，話老豆偏心醒咗佢，我都唔肯過你啦，唔好話做呢啲咁嘅嘢出嚟喎，真係滅絕人性呢個死八婆。算啦，姐姐，如果我係你個偏心啊！如果我係呢個細路仔嘅媽，你出咗嚟都冇人啊！佢偏心你可以同你老公針對你老公，唔關個小朋友事，你知道嘛？係你個老公嘅問題，關你小朋友咩事啫？接時接早叫偏心咩？姐姐，我話俾你聽啊，佢呢個細路仔係親生啊，唔揾你嚟揾你麻煩，你已經算執到啦。你仲上嚟講咁多做乜嘢啦？過你嘅生活算啦，唔好騷擾兩個仔，又唔好騷擾你老公啦。如果我放過佢哋啦，我唔會放過你。好人啦。多謝呢個200蚊港紙嚇。唔係，同埋你唔好揾你個仔咧，係其實俾翻你個仔一個尊嚴。你知唔知？其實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我同你講，反正我就唔會有俾你見㗎啦。我唔講，我警告你，唔好騷擾我。我想問下直播間人啊，你想見你個仔，你有冇問過你個仔想唔想見有一個咁樣嘅阿媽先啦？呢個朋友仔唔好炸嚟炸去，我問你哋一個問題嚇，唔好炸啲炸彈啊！我想問直播間人，如果俾你，你願唔願意見？其實咧好。如果你覺得俾唔俾佢見好咧？嗱，我又問下直播間嘅人俾唔俾？因為呢個咧係佢親生仔，佢有權利見嘅。嗱，我又問你啦，我又問你一個問題啦。嗱，佢個仔今年8歲，嗱，佢個仔今年8歲，咁佢肯定會問噶嘛？我話爸爸，我媽媽去咗邊度啊？我可唔可以見下我媽媽？係啊，我可唔可以見下我媽媽啊？咁你覺得你應該點樣咧？我冇可能大隻頭爆出嚟噶嘛？係咪？咁啊，匿名先生個細路仔有冇問過？就因為我老公偏心啊，我都係為咗我個仔。嗱，我同你講啦，我同你講好實際嗰句説話。嗱，呢個姐姐，你想見咧，你想探視咧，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唯有得一種途徑，你就係起訴去申請呢個探視權。咁然之後咧，法官就會到時約埋你哋兩個一齊傾。法官睇下對，即係睇下你呢個精神鑑定啊各方面嘅來龍去脈，究竟你有冇呢個探視權？咁我覺得我個人認為你係有嘅，不過咧係指定地方、指定地點，然之後跟住咧有人監視咁樣，你先可以見嘅。我個人認為你係有探視權嘅。喂，我又唔廢話啦，我下啦，我就唔要來騷擾我哋得噶啦。係啊，保護好自己嘅孩子得噶啦，佢中意點樣起訴就由佢起訴啊。
哦，你睇咁咪咁樣咯。如果佢起訴你嘅話，你嘅先生係唔係你嘅前夫係走咗，姐姐，姐姐你嘅前夫係走咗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佢叫你唔好騷擾佢。嚟啦，我要見我個仔啊！我都走啦，見到呢咁嘅女人。唔好講啦，姐姐，如果咁樣嘅好唔好？講姐姐啊，姐姐算數啦，冇可能噶，我覺得你不如你再改嫁啦，然之後再你復婚係冇可能噶啦，你唔好諗到傾，你咁樣諗嘅話就太過分啦。即係如果你諗住復婚就太過分啦，真係嘅。家庭呢女人心理好有問題。小圓佢諗住復婚咩？我唔知佢喎，佢話要去屋企見我，估計有可能。好偏激嘅佢，好恐怖啊！你知唔知道？一針見血，佢係想日日見到個仔同個仔一齊生活㗎，佢而家。佢日日見咁咪個意思咪想復婚咯？日日見嘅話，冇可能嘅，姐姐冇可能之前嘅。講啦，佢係想日日見到個仔同個仔一齊生活，你聽唔到同你咁講咩？算啦，姐姐，你其實咧，我覺得你應該係冇文化真可怕嘅。第一，第二咧，你個心咧唔正常，因為你個心好偏激。好毒嘅佢做得出。你嫁個第個啦，你嫁人啦，你改嫁啦，你30幾歲。算啦，你嫁嫁唔嫁係啊，真係嘅個天方我覺得佢啲人要噶啦。如果個小朋友真係掛咗嘅話，你今日都唔喺個世界上同我哋傾緊偈啊！我又冇。我想問下你會唔會再嫁人先？問你一個問題。呢個絕對會嫁嘅。一世人都毀咗啦，就係因為佢個仔啊害咗我一世。你自己啊，係你唔好上嚟同佢死落去啊！到依家仲咁講嘅話，係咁啊！搞笑啦！聽到個心都唔舒服，佢到而家都唔覺得自己有錯嘅。唔好浪費我哋時間，我哋都落去，真係。係咁先，係咁先。下位啦，小遠下位啦，個心好唔舒服啊！唔好連上嚟咯，戇居居咁樣。係啊，聽到唔舒服啊！唔好。